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係抹茶朱古力忌廉卷蛋，材料分別係有雞蛋、糖、超和蛋糕粉、抹茶粉、菜油。首先，我會將雞蛋加咗落去座台廚師機裏邊先，然後就會將砂糖加埋入去。廚師機我會將佢調到去大概4度嘅速度。廚師機我會用火槍慢慢將佢微微加熱，確保雞蛋同砂糖可以溶，同埋雞蛋嘅溫度最適合係大概32至35度，咁先能夠可以將雞蛋打得夠起，可以將啲砂糖結合一齊。用火槍嚟加熱雞蛋嘅溫度，咁我哋會不斷去打動嘅時候，亦都會慢慢去加熱。咁確保雞蛋同砂糖要處於一個32至35度嘅溫度，咁先能夠可以將雞蛋打起。咁所以邊打亦都會邊暖住個煲。繼續會不定時，我哋要用熱風槍慢慢將雞蛋加熱。咁你會見到雞蛋如果加熱嘅話，會好快就會變淡黃色。所以我建議大家用廚師機嘅話，都係用一啲不鏽鋼煲嘅廚師機會比較好。話咁快已經見到顏色已經改變，打出嚟嘅雞蛋個體積亦都會1倍以上。咁我哋會繼續微微加熱，確保我哋摸落個煲邊嘅時候係處於一個常溫嘅狀態。之後就會將廚師機轉去高速，大概6度嘅速度。整體上我哋會繼續係用熱風槍去將佢加熱，而我哋打蛋嘅時間大約係8至10分鐘嘅時間。之後時間差唔多啦，亦都見到蛋漿已經開始起紋，我哋可以準備預先篩好咗嘅麵粉同抹茶粉，將廚師機校到2度，然後繼續廚師機運作緊嘅時候加入麵粉。呢個方法嚟講，我哋加麵粉可以令到更加勻循，麵粉亦都唔容易沉澱，會比起我哋用手去鋪嘅話會更加好。咁呢度會繼續一路加，千祈唔能夠心急一次過倒入去。每一次嚟講，如果我哋打呢個蛋糕可以做到1盤，
若果大家亦都想做兩盤的話，咁我建議都係要慢慢加入去。去到最後剩翻菜油，我哋而家會加埋入去。加完菜油之後要立刻停機。菜油若果打太長時間，雞蛋就會好容易會沉。咁所以我哋加完菜油就要即刻停機。將喺蛋飯裏邊嘅蛋漿都慢慢刮晒落去，咁就唔會浪費啦。蛋飯裏邊嘅蛋漿都已經刮晒落去之後，我哋攞個孤寒刮，慢慢抄底。你會見到我個手勢嚟講係要直接插咗落去最底嘅底部，沿住個煲邊由下而上慢慢撈勻勻去。當你睇到佢啲油係已經勻勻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個盤。落晒落焗盤之後，最緊要就要學識點樣去揸炆刀。炆刀嚟講，我哋會用食指，大概係要揸到去炆刀嘅末端位置，然後由上而下慢慢去炆平佢。又如果有蛋糕漿係多咗的話，你可以將多餘嘅蛋糕漿擺喺角落頭嘅位置。最緊要係炆完蛋糕之後，要比較大力少少，掟平個蛋糕糊，咁你就可以將佢擺入焗爐裏邊。炆完嘅蛋糕，我哋可以擺入去已經預先預熱咗個焗爐，爐溫係165度至170度。最緊要記住要預熱10分鐘以上嘅時間。然後我哋要焗呢個蛋糕大概20分鐘。蛋糕已經出咗爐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咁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。跟住嚟緊示範嘅就會朱古力 ganache 啦。首先，我哋將忌廉同埋朱古力放好咗，先將忌廉加熱。加熱嘅時候，咁我就會用大火。加熱忌廉最緊要留意就係每一個煲邊嘅位置都要攪得勻勻。咁所以我咧自己習慣咗咧，都會不斷去攪動唔同嘅煲邊嘅位置，確保咧完全係滾起，之後就會撞落朱古力度。好，忌廉已經滾起晒啦，然後咧我就會倒入朱古力裏邊。
跟住攞個發啦，就慢慢去攪勻勻。咁我哋確保點為止為勻呢？就係要由中間開始倒忌廉落去之後呢，就唔能夠即時去攪動住。咁我哋由倒忌廉落去啦，慢慢浸淋少少朱古力，然後就慢慢攞個發去攪勻勻佢。好，煮好晒 ganache 咗之後呢，咁我就會拉張保鮮紙，用貼面嘅方法將保鮮紙貼實嘅朱古力面，確保唔會有任何嘅水蒸氣。我哋會將呢個 ganache 就咁擺室溫，咁就可以等佢攤凍備用。跟住嚟緊會同大家示範嘅係會準備魚膠嘅 cream。魚膠忌廉首先我哋會將 single cream 同埋 double cream 擺落個煲裏邊，加入砂糖，將佢煲到大滾。同頭先我哋煮忌廉嘅方法一樣，我會將忌廉慢慢煲邊嘅每一個位置都要煮到佢大滾。滾起之後就會加入浸軟咗冰水嘅魚膠片，攪勻勻咗之後，再將凍嘅 double cream 加埋入去，然後全部撈勻。最後我就會擺落個馬兜，用保鮮紙貼面，放入雪櫃儲存過夜，準備備用。保鮮紙貼面嘅時候，記得要留意每一個位置都唔好有空間，咁先至可以確保冇水分喺表面。跟住嚟緊就會示範點樣去做一個朱古力 cream 啦。做朱古力 cream，我哋會有頭先我哋嘅魚膠忌廉，亦都會有準備咗煮好咗嘅 ganache， 亦都係攤凍咗。先將我哋嘅魚膠忌廉擺咗落個 mixing bowl 裏邊先。廚師機我會調校大概4度嘅速度，同時間我亦都會準備有熱風槍、火槍，會喺個煲邊輕輕加熱，確保頭先嘅魚膠忌廉有輕微整溶嘅跡象。因為一般嚟講，我哋嘅魚膠忌廉由雪櫃攞出嚟嘅時候都會比較偏凍，咁所以呢會好容易有粒嘅情況。之所以我哋會用個火槍微微咁加熱，確保有少少融化之後啦，咁我就會將佢加入5度嘅速度，
高速打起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而家高速打起嘅狀態，其實咧已經開始起鈎㗎啦。咁我哋亦都見到差唔多係可以停機。打到完全起鈎，亦都見到一個好靚嘅倒鈎狀態。忌廉嚟講，其實係好靚，亦都起鈎。做完呢個狀態之後啦，我哋就會擺埋一邊。忌廉已經準備好啦，跟住我會將我哋頭先準備好嘅 ganache 輕微攪翻滑佢。然後將 ganache 撈落個忌廉度，再用個膠掌去撈勻勻。千祈記住唔好用打蛋器去打起佢啊，因為呢個時候嘅朱古力 cream 係好容易會過硬，亦都會失敗。所以最好嚟講係用個膠掌慢慢撈勻勻佢。朱古力忌廉嘅質地，你都可以見到係好靚身、好滑，亦都有起鈎嘅狀態，同埋有彈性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香、好濃、好滑嘅朱古力 cream 啦。跟住嚟就係蛋糕啦。蛋糕嚟講，我哋會拉張牛油紙，牛油紙嘅末端位置盡可能同蛋糕差唔多嘅大細。咁所以我會保留咗牛油紙同個蛋糕距離大概1寸至2寸左右嘅空間，係方便我哋一陣做捲蛋用。蛋糕嚟講，我會用一把好似你見到而家嘅鋸齒刀，咁就會將頭我哋會切平。呢個頭嘅位置就係我哋會捲蛋嘅開頭嘅位置，然後尾嘅位置亦都會打斜45度角切斜位，呢個係捲蛋末端嘅位置。捲蛋嚟講，我係會用內捲式。即係代表就係話捲蛋嘅面，我哋係會對住 cream， 捲蛋嘅底部係會向自己。都係啦，捲蛋嘅頭，呢個係捲蛋嘅開始咧，就會切平啫。做捲蛋嘅時候，嗰張紙嘅大細其實係同個蛋糕係比蛋糕長度嚟講係長過蛋糕大概5寸左右，而左右嘅闊度大約係有1寸至1寸半到嘅距離。咁我準備咗一個擠袋，就將頭先我哋做好咗嘅朱古力 cream 擺入擠袋裏邊，就會用擠袋嘅形式逐條擠喺個蛋糕嘅表面。呢個方法嚟講，可以確保我哋喺夾捲蛋嘅過程，蛋糕同埋忌廉嗰個嘅比例個厚薄度係可以受
控制，亦都可以做得好靚、好平均。一般嚟講，一條卷蛋大約係350g至400g嘅朱古力 cream， 而剪紙袋嘅大細就好似一個食指左右嘅粗度咁就可以㗎啦。擠嘅時候，確保我哋要打斜些少嘅擠袋，大約45度角，每一下嘅出嘅力度都要平均。咁我就會建議大家，如果係手細嘅，就唔好話擺太多朱古力 cream 喺個擠袋裏邊，盡可能嚟講係喺一個手板裏邊控制到嘅範圍，因為你要係一次到尾，咁你就會擠得比較平均。所有朱古力 cream 都已經擠好啦，咁我咧就會揸住牛油紙最末端嘅位置，輕輕第一下就會左手嚟講咧就會撳住最尾最底嘅位置。一開始嚟講咧，我係會將佢捲成好少，將佢捲咗入去先。其實你已經見到咧有少少半圓形嘅效果，然後揸住個牛油紙嘅最尾嘅尾端嘅位置，慢慢向前拉上去，已經好容易咧將佢捲咗圓形呢個圓柱體啦。最緊要就係最尾呢個步驟啦，留翻大約長少少嘅牛油紙位置，擺個硬棍喺最尾嘅位置度啦。左手撳實牛油紙，右手將硬棍拉後，其實係一個向前同向後。咁我哋可以確保捲嘅卷蛋係夠實。最後最緊要就係準備一卷保鮮紙，將我哋做好咗嘅卷蛋擺落保鮮紙裏邊，然後用保鮮紙嘅拉力將佢完全鎖緊，亦都做到一個圓柱體嘅效果。咁你可以望到而家卷蛋嘅忌廉同埋蛋糕係處於一個好圓嘅狀態。然後啦，我哋將頭同尾都封好咗佢。封好咗之後，就將呢個卷蛋就放入冰箱，大概雪5至10分鐘嘅時間。一陣我哋就可以攞出嚟，將佢切頭尾啦。好，跟住嚟緊就係組合啦。咁我就準備咗頭先我哋嘅朱古力 cream 啦嘅擠袋，卷蛋亦都已經喺冰箱攞出嚟。首先將頭尾保鮮紙嘅位置拉開，輕手啲將牛油紙拉開。咁其實而家成個卷蛋都係一個圓柱體嘅狀態。
頭先我哋做底部嘅位置就係切咗45度角嘅角度，咁所以捲蛋其實好容易都可以係平放咗喺個台面，唔會周圍歪嚟歪去。然後我就會準備火槍，亦都會準備咗牙刀，燒熱個牙刀之後，頭尾嘅捲蛋就會切開。每一次我哋切完咗捲蛋之後，記得就要抹刀啦。因為如果你唔抹刀嘅話，你再切嘅時候，捲蛋嘅頭尾切出嚟就冇咁靚噶啦。一樣重複嘅步驟，用火槍燒暖嘅牙刀，然後就再慢慢鋸平。慢慢由上至下，咁你會見到個切口係好平均、好靚。之後亦都習慣我哋要抹一抹個牙刀。頭尾唔好嘥，即刻試下先。呢個時間梗係上機食先啦。之後我哋將切好咗嘅捲蛋放上碟上面，大家可以望到個橫切面好平均、好靚，亦都夠圓。跟住我準備咗頭先嘅朱古力 cream， 呢次嚟講就會將擠袋打斜，擠袋嘅頭你會見到個啤口嘅位置就係我哋擠袋嘅上面，就係尖角嘅位置。45度角切角尖角嘅位置就係擠袋嘅啤口嘅位置啦。今次嚟講切45度角，大概切係一個手指公嘅粗度。然後你會見到揸擠袋嘅時候，確保係一個手掌係可以揸得晒嘅 cream。咁我哋會由擠袋嘅尖位開始打蛇餅嚟擠。最好嚟講係一次性去擠，就會更加擠得完美，擠得靚。忌廉就已經擠好啦，當然唔少得加返少點綴，咁我哋就完成啦。今次咁靚嘅朱古力忌廉捲蛋就已經完成啦，唔知大家又鍾唔鍾意呢？今日甜品網上教室係咪仲未夠喉呢？若果未夠嘅話，不妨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群組，一有新嘅課程就可以喺 WhatsApp 群組通知大家。若果報過班嘅同學，亦都可以留意我嘅 Instagram， 遇到問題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裏面發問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